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次咧都相隔咗一段時間咧，先至同大家見面啦。咁啊，呢度都要交代翻當中發生咗咩事啦。咁其實都幾奇妙嘅。咁就首先就講翻我哋之前嗱，首先要多謝呢啲讀者先，因為咧上次就叫讀者幫手啦，咁我要開咗個即係舊台被封咗啊嘛，咁啊要開個新台啦，因為我對嗰個舊台已經諗住冇乜希望噶啦，咁啊啲讀者咧，咁大家讀者咧真係好幫手啊，咁啊我喺好短時間之內咧已經足夠儲到嗰個訂閱人數啦，亦都儲到嗰個睇嘅時數嘅，咁啊但係可惜咧，當我每次即係申請佢 YPP 即係嗰個撳掣嘅時候啊，咁佢就撳完，咁啊叫你等啦，咁啊諗住等啦冇嘢啦，咁啊點知到第二日咧，佢個掣又出翻嚟喎，即係又叫你撳喎，咁之後咧如是者咧就足足就搞咗一個幾兩個禮拜，佢都係咁，咁啊即係好似完全唔接受你申請咁，咁其實當時我已經開始有啲放棄啊，即係已經覺得哇，大概你咁樣搞落去，即係我都即係根本上唔想參我玩咁樣啦。咁我諗住算啦，已經準備就開展我呢個即係個退休生活噶啦，即係被逼退休嘅生活噶啦。咁啊，但係咧點知咧就奇怪嘅事又發生咗。咁啊喺早一兩日之前啊，咁啊無端端就收到去 YouTube 嗰度嘅通知，咁佢就話咧佢就話恭喜你啊，我哋而家又成為合作夥伴啦。即係喺個舊台添喎，反而係咁啊，完全唔知點解。咁我開頭咧就以為佢啲系統出錯啊，咁所以咧我都即係費事即刻就製作啲影片出嚟住先啦，諗住睇定啲先。咁啊，但係而家都過咗幾日啦，咁啊發覺佢都依然係都 OK 喎，佢真係又有翻盈利嗰啲。不過死啦，咁我講好似真係好似為錢做事咁添，咁。慢慢先解釋，大家應該都明。咁啊，總之就係佢而家咧，即係個舊台咧又做變翻正常啦。咁所以咧就而家暫時嚟計咧，咁我就會喺呢個舊台裏邊咧，就即係再做翻呢個故事啦，即係講翻故事。嗱咁啊，而且大家咧亦都見到啦，而家今次錄影嘅方法咧亦都唔同咗。咁因為咧又係怕咗啊 YouTube 大哥。咁啊，因為咧之前咧就你即係點講？即係我有少少怕醜咯，即係始終都唔想即係露晒成個樣出嚟。咁有陣時揾個咪炸炸地地遮住個嘴咁樣。我因為我就驚佢咧，呢樣嘢都會變成第日佢又再 ban 我嘅原因啊，所以都怕咗佢先怕米貴。咁所以而家咧就索性即係核突啲就俾你大家睇都睇到啦。咁就難免有啲缺陷㗎啦。因為咧其實呢度啲牙咧我就整緊嘅，因為我遇到啲意外咧就冇咗啲牙，咁所以而家有時咧個嘴講下嘢咧好似歪咗嘴咁。不過其實正常係冇事嘅，咁啊算啦，呢啲小節我諗大家都唔係為咗睇我個樣嘅，咁啊不過等大家得個知字啦。嗱，咁啊要試下一種新嘅錄音形式啦。不過對我嚟講咧，其實就有啲難度嘅，因為一來就要即係冇得睇稿啦，二來就要情緒表情管理啊，咁所以咧都難地，咁啊唔緊要啦，都要試下噶啦。咁啊希望咧已經支持我嘅觀眾咧可以繼續支持啦。咁就嗱，咁今次上次其實就喺新台上次咪講咗嗰個嗰個係咩咧？新加坡嘅猛鬼地鐵站啊。咁嗰時我都講過，我無論好耐之前咧，其實我哋都講過香港個猛鬼地鐵站啊。咁當時我都有個預告噶啦，即係話其實當時喺地鐵嗰度嗰個層面嚟講啦，咁有啲嘢我係未講得足嘅，咁啊應該要再講埋落去嘅。咁所以咧今次咧就趁呢個機會咧就會做一個。即係又係之前特輯加精選啦，咁但係咧今次個特輯嘅裏邊嘅新嘢咧會多好多嘅，咁啊除咗我補完翻之前地鐵站講得唔好講漏咗嗰啲地方之外咧，我亦都會咧就會加埋火車，即係舊就一輛鐵合拼啊，即係但係舊時我哋都叫做火車，咁啊關於一啲火車嘅靈異傳說，咁就。其實我都要睇下錄完之後新嘅稿有幾長啊！如果新稿佢本身都話真係過長，即係已經足夠做一個節目咧，咁我就唔搭舊稿一齊做噶啦。咁就如果佢到時唔係太長，我先搭嘅啫。咁呢樣到出街先知啦。咁我而家錄音呢一剎那，因為我未錄稿嘅，咁所以我都唔知。咁就係咯。咁啊，今次嘅前言講耐咗啦，咁啊唔阻大家，我開始啦，我哋。好啦，咁啊，我哋講第一個故事先。咁嗱，如果你要講翻話九鐵嘅一啲靈異事件咧，有一個咧就即係已經係俾人當咗係都市傳說噶啦，你就唔講佢都唔得噶啦。就反而就呢件事咧就唔係發生喺即係九廣鐵路佢本身即係嗰個鐵路上邊，而係佢曾經咧就拍過一輯咧就宣傳嘅廣告啊。咁啊嗰個廣告咧結果咧
就鬧到滿城風雨啊！即係講到就好成件事好誇張啊！咁啊，我就年紀老啊，咁啊有幸咧，其實當日咧佢首播嘅時候咧，我就係真係有睇到，即係佢第一次播，仲要係咁就。當時其實我嗰陣時個印象，即係講翻，即係其實當時收尾點解咁多人會傳咗啲唔同嘅即係諗法出嚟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咁佢嗰個廣告咧，其實咧就的確係有啲得人驚嘅，就最初睇嗰陣時。咁啊，話說咧，其實嗰陣時應該係90年代初啊，唔即係佢好似係91年拍92年播，定係91年尾播嘅。咁就咧嗱，其實咧嗰陣時咧都仲係港產片好興盛嘅時期啊，咁啊變咗好多電影咧都會賣呢個電視廣告嘅，咁啊當中咧啲恐怖鬼片咧都會賣呢個電視廣告嘅，咁啊其實當時我係僆仔嚟啫，好細個嘅啫，咁我好驚，即係每次電視機即係賣嗰啲電視廣告咧，咁我食下飯咧，咁我孭埋眼揞住耳咁樣咧，就即係直情咧就唔聽，可能心裏邊數30聲或者60聲，等你過咗咧先至擘翻大咁樣。咁就係大概知道我嗰個驚嘅程度係點啦。咁就話説嗰次就個九廣鐵路就第一次播嗰個廣告。咁啊一開始咧就係啲慢鏡啊，就係啲小朋友嘅腳喺度喐下喐下咁樣。咁其實咧當時我第一個印象咧，我已經心諗啊死啦，又有啲鬼片廣告出嚟。即係其實我已經差唔多想孭埋眼噶啦。咁啊但係咧。即係見佢又好似有啲唔同喎，即係佢又即係慢慢移動個鏡頭，好似有啲細路仔嚟喎，咁我心有啲好奇啊。咁啊結果咧就心尾就睇埋落去，咁啊睇埋落去至知咧，咁啊原來都冇乜嘢嘅。咁原來係即係關於九廣鐵路嘅廣告嚟嘅。咁其實個內容咧，而家大家咧去網上面用 YouTube 打九廣鐵路廣告啦，最好加埋個鬼字啦。咁你係好容易揾到噶。咁啊其實43秒即係片長，咁就其實咧。佢當時就係個概念咧，而家新一輩嘅人咧都冇乜印象啊。但係我哋即係舊陣時啲人啊，其實就好中意玩咗遊戲嘅，即係無聊嘅僆仔咧，即係可能你有4、5個、5、6個人就玩火車。咁點樣玩咧？其實好無聊嘅喎。咁咪係一個搭住一個人膊頭咁樣就即係排成一條隊咁樣啦。咁前面嗰個咧就會揾隻手啦，咁喺度拱，咁即係佢係火車頭。咁啊帶住成班人咧，咁啊行嚟行去，咁有時轉下彎啊，兜下咁樣喐下啦。咁啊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但係嗰時僆仔咧已經覺得玩得好開心啦。咁就佢就沿用翻當時呢個概念啊。咁啊拍呢個廣告，就話一班小朋友咧就喺個森林裏邊咧。就玩呢個火車遊戲咁樣，咁就帶出咗去廣告嗰個意思啦，即係延續佢嘅優質服務啊之類嗰樣嘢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個廣告本身實在嗱講真，即係當時我細個啊，咁而家大咗再睇翻，即係都叫識攝影電影嗰啲啦。咁啊，發覺佢啲鏡頭用色啊，各方面真係都唔知佢真係邊個天才諗出嚟，其實真係幾恐怖下嘅。咁就首先就係。當時收尾就係點解啲人會即係話呢個廣告有咩問題咧？咁就有幾個唔同嘅問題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當時咧，佢廣告裏邊咧就排第二，即係網上面有啲人講啦，可能其實佢冇睇過，所以佢有啲錯嘅，話排第二嗰個係個男仔，但係其實第二嗰個係個女仔嚟嘅，即係其實個肥妹仔嚟嘅。其實佢笑得幾燦爛嘅。咁啊，但係咧就話佢啊喺個鏡頭嗰時候咧有1-2秒鐘咧，佢嘴角右手邊呢邊，咁咧係好似有啲血咧，即係嘔出嚟、流出嚟咁樣。咁但係咧就過咗1-2秒之後咧就冇咗噶啦。咁依樣咧就係當中咧，其實一個其中一個焦點。咁就話即係點解個廣告咁啊鬧鬼啦？咁啊另外咧，收尾就係關於個人數啦。咁啊唔係尾到人數先，就係收尾咧個鏡頭換咗之後咧，就佢有一鏡就係睇晒佢哋成隊人，即係由前面望到落後邊咁樣嘅。咁但係咧就最尾嗰個女仔咧就唔知點解好詭異，佢搭住前面嗰人嗰個膊頭，但係咧佢就唔係望住，即係咁樣望住鏡頭，唔係咁樣喎，佢係耷低個頭，即係淨係見到頭殼頂前邊黑色一片咁樣，好似即係貞子咁樣，即係佢係短頭髮嘅，不過就咁啊呢樣第二個詭異點。咁啊另外第三個咧就係話咧嗰啲人數啊。即係話佢啲數嗰啲腳嘅人數咧，同佢畫面上嘅人數咧，成日都唔同。咁就佢就話，即係有時會多一個，有時會少一個。咁就即係總之就去到臨尾結尾嗰個大 Y shot，咁啊又係唔同啦。咁就結果咧，收尾啲人就話，即係而家啲靈體突然之間出現，所以啲人數就會時多時少啦。嗱咁樣咁你見到啲靈異影片啊，都唔係太恐怖啊。但係咧，收尾佢就話。我已經唔知，身邊啲人已經係嗱，我唔夠膽講係做啊，
即係陣間我會講翻點解我即係唔夠膽講得太肯定。咁就話咁就當時咧就恐怖嘅地方係啊，佢話當時拍廣告嗰班小朋友咧，咁就身邊咪講過有個女仔即係派最尾嗰個咧就耷低咗個頭睇唔到個樣嘅，咁就話有傳嗰個女仔咧，佢又話佢係靈體嚟嘅，咁咧就俾佢搭住前邊即係嗰個人嗰個有個細路噶嘛，咁即係人佢就傳啊，就話嗰個細路咧拍完嗰個廣告之後咧就不幸咧就即係走咗，即係離世。咁啊，依樣已經夠得人驚噶啦。咁之後啲人開始又繼續講啦，咁就話我係啦。咁啊，第二嗰個女仔啊，佢即係個口角又流血啊，咁樣即係有喺度講。之後收尾再傳下咧，就越傳越烈。佢就話咧，佢話唔係，原來收尾佢哋即係成組嗰班即係小朋友啊，拍完之後咧都相繼咧全部走晒啊。咁啊，當時已經即係其實當時冇互聯網，我乜都冇噶，大家都係口耳相傳，但係真係已經傳得好勁啊！咁啊，收尾仲誇張到咧，就話咧，佢話係啊，收尾連個導演啊都走埋啊，即係話好似成個廣告咧就發生咗即係好大件事咁樣。咁啊，結果收尾直情咧連即係日本啊，即係傳聞啊。我都好似曾經睇過一張 cap 圖係日本有電視台講嘅，即係攞呢件事嚟講嘅。咁但係咁又唔好太順入，即係唔係佢講得一定係真，即係佢都係揾，即係大家做傳媒都知，即係佢都係揾話題嚟講嘅啫。咁啊，佢見有話題，咁佢都講埋一份嘅啫。咁嗱，呢件事之後就即係發展到好大，好即係好犀利啦。即係已經個全城喺度講緊啦。咁啊，大概收尾個廣告好似播咗幾日咋，咁啊停咗啊，即刻停咗佢先。咁啊，因為大家已經開始好驚，咁就話，咁就收尾就啲人咧就開始咧就解話啦，咁啊解釋翻話究竟當中發生咗咩事咧？咁就首先佢就我求其順住個次序啦，咁佢就話嗰個點解嘴角流血嗰個女仔咧？佢話其實嗰個就唔係真係流血嘅，係個影嚟嘅啫，即係譬如其實我哋呢個。即係有啲小朋友，如果佢肥少少咧，咁佢塊面呢度會有條，即係有個凹痕咁樣噶嘛。咁如果你正常睇，可能冇嘢嘅。咁如果你一邊側射光射埋嚟的話，其實當時咧佢嗰個係個影嚟嘅啫。咁所以咧佢下一秒咧，因為佢哋不斷喐緊噶嘛，咁我個頭移咗角度之後咧，咁變咗個光照位唔同咗啊。咁所以嗰滴血咧，即係叫唔係一滴，個排血咧就冇咗啦。咁佢就話咁嚟嘅。咁呢個其實就喺某程度上都可以叫做解釋得到嘅。嗱，但係就好明顯嘅，喺某啲鏡位咧，大家你可以上網睇翻，即係一度播我聽一度睇都得㗎。咁嗰個肥妹仔排第二嗰個咧，咁佢就真係佢個動作唔知點解咧就特別生眼啲嘅。即係有啲人就話佢似僵屍，咁就即係明明啲人即係佢哋嗰個點解佢哋會覺得唔同咧？因為佢哋喺度玩啊嘛，咁佢哋上上落落上上落，咁個個上上落落嗰個幅度都好大嘅。咁唯獨是第二嗰個妹妹咧，咁佢就真係好細嘅，即係個幅度啊冇乜點喐，但係佢好好笑容嘅，即係見晒牙咁樣。咁就呢樣嘢就好難肯定啦。我就覺得咁啊，收尾都 OK 啦。咁佢咁講，咁就收尾就講翻最尾俾人搭住話嗰啲小朋友，咁啊有一個出咗事之後咧，咁收尾就相繼都走咗啦。咁啊收尾佢哋個九廣鐵路嗰度啊，定係唔知係製作公司，就覺得成件事個事態嚴重啦。咁啊收尾就澄清，咁啊澄清冇，咁佢哋啊當時就唔係話叫啲細路個個出嚟，咁啊大家影張相，咁啊見下報紙，即係開個記者會咁樣，即係大家冇事健在嘅咁樣，即係冇咁樣做。因為咧，佢當時咧又係唔知邊個天才諗啊，咁就叫咧，其實個廣告咧唔喺香港拍嘅，咁就去北京拍嘅，咁就而嗰班細路咧，亦都係喺北京嗰啲幼兒園裏邊即係挑選出嚟嘅，咁就挑選咗一班啊，仲要先喐到個咪度先，好啦，咁啊。挑選咗一班出嚟嘅，咁就話，咁佢哋收尾就話，咁為咗證明佢哋個個都健在，咁就我哋就喺北京嗰度就開一個聖誕節嘅，即係類似 party 咁嘅嘢，咁啊招呼埋香港啲傳媒上去咁樣，咁好似無線亦都收尾獨立地有上過去揾過嗰班人，咁嗱佢哋去揾嘅時候咧，嗱即係當時咧又你知而家好多網絡偵探㗎啦。即係咩網絡偵探咧？即係佢唔係真係偵探，佢喺網絡上面即係睇完啲唔同資料之後咧，咁佢就即係得出佢會作出一個結論，覺得好肯定一定係咁嘅啦。咁但係講真，咁我之前做記者啊，咁我冇親自採訪過呢件事，亦都冇接觸嗰度，所以我唔夠膽講真定假。但係你話嗱，
即係唔係幫邊一邊講説話啦。即係如果佢純粹只係一個咁嘅見記者嘅一個 party 咧，咁你講真，鏡頭嗰陣時冇錄影機，我都唔知嗰陣時有未啊。咁啊，就算有都唔普及啊。咁其實大家對嗰幾個細路仔個樣都即係認知有限啦。你求其揾幾個細路仔上嚟，你話係佢都得噶啦。咁所以呢樣嘢都好難，即係揾出佢嘅真假。咁就另外最後就一個咧就較為可以接受啲佢哋嘅解釋嘅。咁呢樣一樣嘢都知，特別係有時拍戲呢啲咧，其實佢唔係連貫噶嘛，即係唔係話有個細路仔做主角咁不斷講佢即係做啲咩啊咁樣噶嘛。咁係純粹一啲找拍，即係你 snapshot 咁樣，佢哋喺度玩啊，咁我哋就影你得噶啦，你喺度玩啦咁樣。咁咧就因為當時咧，你細路仔拍戲你都知啦，就好多時有唔同情況出現噶嘛。咁其實佢哋就揾咗唔止當時畫面見咁多嘅細路仔喺度嘅，咁其實就揾多咗好多有後備嘅。咁佢哋亦都分組咧，就有幾個唔同組合咧，就幾次咁樣拍咗佢出嚟。咁當中咧，佢哋係攞咗咧，最後剪接嘅時候攞咗好啲嗰啲鏡頭咧，就聚合埋一齊。咁所以咧，人數同個性別咧，都會有唔同。咁就依樣可以接受嘅，咁但係就即係話你話，如果要結論係咪話真係好鬼廣告咧？咁我都係俾嗱，我個人計咋，就戴個頭盔先，我都覺得係得30%機會係真嘅啫，應該就真嘅機會好微好微。咁就即係因為各方面嘅嘢嚟講，因為同樣有樣嘢就係你諗下，如果你拍個廣告，6-7個小朋友拍完個廣告，真係個個走晒，之後連個導演都走埋。喂，呢件事仲得了？點止係香港新聞？你變成係呢個即係全球10大靈異事件頭3位一定有你份啊！咁但係咧，咁我當然冇做到呢樣嘢啊，即係上唔到呢個榜啊！咁啊，應該呢件事咧都係當時咧就即係子虛烏有噶啦。咁啊，呢個咧本來咧就靈異成分冇乜啦，不過當時就講到言之鑿鑿啊，咁變咗。但係你講九鐵，你唔講呢個廣告先咧就唔得噶，咁所以咧就講咗佢先。但係咧跟住落嚟嗰啲咧就真係恐怖啦。好啦，呢段咧就重新錄噶，因為頭先咧講漏咗一樣嘢。咁你話講到啲恐怖嘅鬼廣告嚟講咧，其實咧九鐵呢個廣告咧都未算係最得人驚。有一個咧係真係超得人驚，佢超驚到嘅程度係點樣咧？好似係播咗幾日咋，定係2日咋，就即刻咧就俾嗰陣時係咪叫電檢處定係即係咩？即係廣播審裁處之類嘅咧，即刻禁播咗啊！俾政府咁啊，嗰個廣告係點嘅咧？即係嗱，我唔講係賣咩先，咁啊純粹講佢嗰個內容出嚟，咁都 OK 嘅，幾有趣，我覺得即係就咁聽。咁就話咧，咁啊係夜晚有個夜間的士司機咁啊，喺個山路咁嘅地方啊，四圍喺度行緊啊，即係可能揾客咁樣啦，冇客。咁啊，佢啊行下咧就見到咧路邊咧就有個着住紅衫嘅女人啊，企咗喺路邊。咁因為我唔係我冇翻喺度個廣告，我唔記得咗佢有冇即係佢有冇招手咁樣截車，我唔記得咗有冇。咁總之個樣係似想截車嘅。咁咧嗰個司機咧就已經露出一個咧即係好醒目嘅表情，即係有啲驚又有啲醒目，即係諗住老大都唔俾你上車啦，咁啊唔停俾佢，咁啊過咗啦。咁啊過完之後咧。咁啊，過咗一陣間啫，因為佢廣告時間好短啊，冇耐，即係唔會俾好多時間你。咁啊，隔得幾秒咧，又見到個女人咧，又喺前面條路嗰度咧，又企咗度截車。咁啊，佢就話即係話死啦！喂，個司機話好似呢次俾佢追住嚟咁樣喎。咁但係佢都明知道，喂大佬，咁你頭先見完，而家又有，咁即係肯定你唔係人啦。我仲載你，而家傻嘅咩？咁啊唔理啦，就講佢咧，即係揸住個車咧，就即係揼朋友咁樣，係咁啤啤一聲咁樣走啦。咁啊，當佢走嘅時候咧，咁個鏡頭就換咗個構圖嘅，咁就喺個副駕駛座嗰度影翻個司機，咁啊影埋佢司機右邊嗰個即係車窗嗰個影像出嚟。咁就當佢即係揸下車狂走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嗰個女鬼咧打橫好似識飛咁樣喺個車窗度咧走咗出嚟，突完出嚟之後咧，再揾隻手咧拍佢個車門拍咗2下，之後咧哇！佢啲嘢根本上嗰時即係全香港市民俾佢嚇到彈起啊！咁啊，好多人就投訴啦。咁啊，結果收尾就禁播咗嘅。咁啊，其實就成件事頭。如果講真，如果我唔話俾你聽係廣告咧，我稍為轉下啲場景啊，修飾下咧，佢可以變咗個鬼故啊！基本上已經都幾得人驚，尤其是臨尾走嚟仲要拍你車窗嗰下。咁啊，但係收尾其實就賣咩廣告咧？咁啊，其實就佢就賣嗰啲電信嗰啲廣告啊。即係舊陣時咧，啲手提電話咧就唔同而家啲智能電話。佢嗰陣時啲手提電話咧就即係要計分鐘，即係我哋會真係聽啊咁樣講嘢咧，計分鐘收錢嘅。咁啊，
有陣時都會貴嘅嗰陣時，最初嗰陣時，咁就話咁點解會邊個諗到咁嘅廣告出嚟咧？原來咧佢就話設咗個夜軌時段，即係深夜嘅時間啊，就話嗰個時間咧啲電話費咧會特別平啲嘅。咁啊，所以咧佢就因為夜軌俾你即係夜瞓啲人喺度用啊嘛，咁就所以咧就諗啊夜軌咁可能真係整隻鬼喎。咁啊真係拍咗呢個廣告出嚟。咁呢一個咧其實如果你話驚訝程度咧，仲得人驚過九廣鐵路。如果有時間咧，不妨上網咧搜查呢個的士鬼廣告咧，仲揾到嘅應該。咁啊，如果你話大家中意睇咁嘅恐怖廣告，即係明知佢假又唔係太驚，但係都叫做即係驚嚇下的話咧，不妨揾翻個舊陣時可以海 X 公園啊，佢嗰個哈佬乜鬼嘢嗰個，即係成間公園變咗好多鬼屋啊啲嗰個啦。哇！佢當年第一代、第二代左右拍出嚟嗰個廣告咧，真係超恐怖啊！佢係攞翻咧你即係香港啲都市傳說，即係舊陣時嗰啲，即係咩？好似有啲個係即係細路仔唔見咗成績表啊！即係嗰啲都市傳說咧，佢拍翻出嚟，哇！咁嗰時就係嚇到好鬼死驚㗎。咁啊，後尾可能佢啲 marketing 啲人個手法就唔知發生咩事就改咗，咁就冇再話即係當佢真係恐怖片咁拍啦。咁啊改到咧就有翻啲玩嘅味道喺度啊，即係變咗係佢擺到明俾你聽，佢係即係搞笑係玩嘅。咁啊到嗰陣時嚟計咧，咁其實就冇乜可觀性啦，咁就已經冇咁恐怖啦。咁啊好啦，即係講鬼廣告講到呢度算啦，如果唔係差唔多呢集變咗就鬼廣告特輯添。好啦，咁跟住嚟就第二個嘅繼續港鐵嘅鬼故事。好啦，咁啊講到咧呢個火車嘅真正較為恐怖啲嘅呢個都市傳說，都仲係都市傳說咋，未必一定係真事。不過依件咧就已經係街知巷聞咗好多年噶啦，咁啊變咗即係好多人都已經係當咗係真事一樣噶啦。咁就係咩咧？就係呢個中大嘅辮子姑娘。咁話咁中大喎辮子姑娘無端端同即係呢個九廣鐵路有乜關係咧？咁啊其實係咁嘅。咁當時咧大概係80、90年代啦。咁啊當時就好多內地嘅人咧，佢就會偷渡嚟香港。咁啊，即係佢覺得嗰時覺得香港容易揾食啲啊，咁啊變咗好多人就偷渡嚟。咁啊偷渡方法有好多嘅，咁有啲會水路啦，有啲係陸路啊搭火車，或者爬山都聽過。咁但係就搭火車多。咁啊但係咧因為當時嘅仲係英殖年代啊，咁佢當時政府用一個咩政策咧？佢叫抵壘政策。咁抵壘嘅意思就即係好似打棒球嗰啲啊，啲人咪無端端飛身咁樣衝埋去，即係掂一塊好似白色咁嘅階磚咁嘅嘢嘅。咁嗰個就係壘啊，即係去到個壘啊，叫如果你掂到啊，叫上咗壘，咁啊叫安全啦。咁就佢就即係個抵壘政策就係咁啦。咁啊簡單啲講就係咧，如果你有辦法你過到邊境而冇俾人搜查出嚟，即係邊防嗰啲啊，即係話咧你入到香港市區咧，咁啊當你就係抵壘成功啦，咁你就變咗可以真係可以攞身份證做香港居民嘅。咁啊，或者因為咁樣的話咧，咁啊，喂，咁大家可以都會試下搏一搏啦。咁啊，搏唔到都係捉翻佢啫。咁啊，搏到就無端端可以去個新嘅地方，即係因為佢傳聞中話好好揾，即係揾食好易嘅。咁啊，咁而家當然唔係啦。咁啊，當時就點咧？就話有個後生女，咁啊係啲鄉下人嚟嘅。咁啊，當時咧就即係應呢個潮流啊，咁啊要試下嚟香港咁樣偷渡嚟。咁但係當時咧，佢就紮住條嗰啲咧好大條嗰啲馬尾，佢做長頭髮嘅，紮住好大條嗰啲馬尾嗰啲辮啊。咁啊，都我諗起碼到腰咁上下。咁就咧，因為咧當架火車過咗羅湖之後啦，咁就應該死得我唔係好熟火車啲路線。咁就嗱，鄰近大學嘅佢就話應該係馬料水站附近嘅。佢話再過少少咧就有人搜車嘅。即係會有唔知警察定係海關啦，會即係 check 車睇下有冇偷渡客啦。咁所以咧，啲偷渡客咧通常就已經會喺嗰個區域嗰度咧就跳車。咁啊，即係其實都幾危險㗎，個車開緊嘅喎，即係唔係話慢駛，你叫你跳，即係快速咁樣跳落去。咁其實本身已經好大危險。咁佢哋做嗰陣時跳車嘅，咁就跳車都算啦。咁個女仔又跟住跳咧，人哋跳佢就跳啦。咁啊，佢又唔好彩喎，佢留住條辮㗎嘛。咁就話佢條辮咧，嗱有啲人話佢卡咗個車輪啦，咁其實呢個應該冇可能，個車輪咁低，你點會卡住啫？咁應該係卡到個車上邊，可能即係唔知係啲板門，即係趟門啊，嗰啲貨，即係嗰啲貨倉嗰啲唔同嗰啲咩啊，即係總之係有啲嘢勾住啦。咁啊變咗佢自己就跳咗落去，但係條辮咧就俾個車咧勾住咗條辮尾啊。咁結果咧，咁你諗到個情況啦，我就向我死都驚收得衰，我咁啊向前面跌。條尾啊向後邊高速扯緊喎，咁啊
即刻扯到痕晒啦。咁你諗到嗰個情況啦。咁你頭髮如果你好彩，咁你啲頭髮全部你啲頭髮好油，即係好易斷嘅。咁佢一扯即係扯甩晒你啲頭髮，咁你變咗光頭啫。咁啊冇事啊，執翻身材啊。咁啊佢當時咁啊唔係啦。咁即係你一個人啊冇咁理想啦。咁佢又啲頭髮唔係話一定就真係全部一扯就全部斷噶嘛。咁好多時咧就會連埋啲頭皮咁樣啦。咁你頭皮嗱，我呢度係好彩而家嘅畫面，咁啊容易啲講。咁啊可以唔使講到咁白，唔係又俾人鬧。咁啊你頭皮又會連，即係連埋好多位啦。咁如果你後邊一扯嘅話咧，咁你就好似隻烚熟咗嗰啲雞蛋，你將佢剝咗個殼一咇咁樣。咁你諗到當時係咩情況？咁結果作為嗰個女仔咧就血肉模糊咁啊走咗，就即係喺嗰個跳落地之後就冇咗啦。咁啊唔知係因為咁樣扯咗去而離世啊，定係即係其實跳車本身個衝擊力都好大噶嘛。咁啊即係唔知係邊樣啦。咁啊結果就話佢嗰度咧就咁樣走咗啦。咁啊自此之後咧，咁啊但係就唔知點解喎，件事收尾咧就發生喺中大嘅。咁但係咧即係咁啊收尾佢哋出現嗰個女仔咧就話説啊，有一次夜晚咁啊有個男生咁啊，其實唔知佢去完。應該就唔係圖書館嘅，即係唔知去完咩地方啦。總之就經過去中大返宿舍之中其中一條路，咁佢啊見到咧有個咧着住嗰啲白衫定係紅衫旗袍嗰啲女人，即係唔係旗袍，即係嗰啲你知舊陣時嗰啲係咩？嗰啲叫咩衫咧？即係好平民嗰啲女仔，即係一件長袖衫加條長袖褲咁樣嗰啲裝。咁啊見到有個女仔對住個池荷花池亭係唔知咩咁啊，即係一個人喺度發呆咁樣。咁嗰個男仔咧咁啊，佢自己自稱咧，就即係見佢咁樣就驚佢有問題，就即係話就去上前就問下佢，即係熱心啲幫下佢咯。咁但係其實佢90%係想識女仔啦。講真，如果你俾我見到啲咁樣咁恐怖，我嗱想遮住塊面之後咁走咗去啦。咁但係佢唔係，咁啊走上去咁啊，即係佢拍一拍佢膊頭先嘅。佢幾大膽咁啊！佢話：小姐做咩事啊？係咪有咩問題？需唔需要幫忙啊？之類咁。咁之後個女仔話佢係啊，我好慘啊！都冇人同我講嘢，冇人同我傾偈嘅。咁之後嗰個男仔一聽把聲，咦？哇！把聲都幾好聽喎。咁啊，加上埋睇佢嘅背影，咁啊紮住條辮，咁啊個樣望落去都即係個外形都好似好清秀咁啊。咁啊，佢又更加就話：佢話唔緊要，唔緊要。佢話點會冇人同你傾偈啊？佢話我最中意幫人，咁我最中意同人傾偈噶啦。咁啊嗱，我同你傾偈，咁啊你擰過嚟，我哋慢慢傾。正當嗰個女仔就心尾就講啦，聽人咁講完，佢話唔好啦，到我擰過嚟嘅時候咧，你又唔同我傾偈噶啦咁樣。咁咧個男仔話唔會，佢話我最中意同人傾偈，最中意幫人啊，一定同你傾偈。咁啊心尾嗰個女仔話：咁啊，既然係咁啊好咯。咁啊當個女仔一擰過嚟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係冇啊！佢有人話佢冇眼耳口鼻嘅，其實我諗應該唔係，應該係冇咗前面個頭嗰個肉啊，即係一個骷髏骨頭咧，之後即係成個骷髏骨頭咁樣咧，就對住佢，即係其實嗰個就係當日跳車嗰個女仔啊！咁啊嚇到嗰個男仔啊，死死下梗係走啦！咁啊自此之後咧，咁佢途經嗰條路咧，佢哋就即係傳咗呢件事出嚟，咁啊叫做。當佢哋學校就叫做一條辮子路，咁嗱，但係咧，喺中大裏邊，你問翻嗰陣時啲人，究竟邊條路先至係一條辮子路咧？其實有3個講法嘅。嗱，咁分別就係據講咧，最正宗嘅地方咧，應該就係咧位於呢個純基書院，咁就連接呢個華蓮堂、明華堂同埋應林堂之間嘅一條嗰啲竹林小徑嘅，咁啊嗰個咧就話。即係一般人最多人講咧，應該就喺嗰個位噶啦。咁但係咧，仲有2個唔同講法嘅。有一個咧就話中大咧，咁嗰度就有條情人路啊。咁啊，其實就係一段即係較為幽暗啊嗰啲咁嘅地方，就俾啲即係當時啲情侶啊，即係拍下拖談下心嗰類啦，或者係談心我都講埋。哇，越講越老餅啊！唔緊要，照講啦。咁啊嗱，咁嗰度咧都有人傳過係嘅。咁啊，另外啊，就佢話咧，新亞書院嘅天人合一祠啊。即係一個嗰啲咁啊，我諗係應該係祠堂之類嘅嘢咯。我讀中大嘅，所以唔知啊。咁就都話咧，有傳過咧，嗰度都係嘅。咁啊，其實咁3個之中咧，我諗應該第一嗰個咧就會係正常似啲嘅啦。嗱，咁究竟係邊個係真咧？我都唔知。
咁呢個其實我都有啲後悔啊，因為舊陣時做傳媒咧，咁其實有好多嗰啲同事都係中大讀 journal 嘅，咁啊應該其實佢哋應該可能知嘅。咁但係嗰陣時我冇諗過會講鬼故噶嘛，冇，而且我都好驚呢啲嘢，咁啊冇問咗佢哋。如果唔係問一問佢哋，可能佢哋會知得深入啲。咁啊，但係總之咧，辮子姑娘呢個傳說咧，就由此就即係重新就即係講咗出現咗喺佢嗰個中大嗰個地方裏邊。咁就話咧，佢就即係會四周圍喺唔同地方咧都會出現嘅。咁就總之佢哋就告誡啲人啦，即係男生女生都好啦。如果你見到咧夜晚有個女仔揸住條辮咁樣，即係企埋一邊，咁啊你唔好走埋去搭訕啊，做嗰啲咩嘢啦。咁啊行快兩步走啊，咁啊算啦。咁啊咁樣講。咁啊另外咧就即係個故事大概係咁啦。咁啊其實好深刻嘅。咁啊我哋即係好多代好多人都不斷，我諗到而家都仲係有人講緊，我做幾多學生，咁就講翻啦。咁啊佢除咗佢話佢冇咗，即係變到骷髏骨頭啦，有啲人話另外有個外形嘅，有第二個講法嘅。咁啊呢度都講埋出嚟啦。但係我覺得又冇乜可能。佢話咧即係話個女人話有乜咁恐怖，佢咪話佢話佢咁啊後邊有條辮啦。佢話佢擰過嚟前邊咧就唔係骷髏骨頭，佢前邊咧。又好似啲即係好似後邊咁啊，將啲頭髮紮埋咗，有條辮喺前邊，咁啊即係兩條辮啫。咁你兩條辮擰咗過嚟，咁都未夠異形恐怖啊，咁就唔係好恐怖啫。咁所以呢個應該咧就冇乜可能。咁啊係啦，咁啊變咗咧，呢個咧就係辮子姑娘嘅傳說啦。呢個咧都可以講話咧，即係講足幾廿年嘅呢個關於鐵路嘅都市傳說啦。好啦，咁啊，除咗一條辮子路之外咧，咁啊，另外有一個關於即係火車嘅鬼故咧，呢個我想我諗應該少啲人知，因為我都唔係揾資料，我都唔知道呢樣嘢。咁就原因咧，就係話咧，其實咧舊陣時即係而家都係一樣啦，紅磡火車站啦，咁係總站嚟啦。咁就咧，佢嗰度咧原來咧就有一個地方咧，就叫永別亭嘅。咁係有乜用嘅咧？咁佢就話。咁啊，當時啲交通咧，因為唔係咁方便啊，咁啊，通常啲人如果過咗身辦晒啲身後事之後咧，咁就會都會拎去和合石嗰度安葬咁樣。咁就但係咧，就如果一般嘅陸路交通咧，可能就唔係咁方便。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有時咧就隔每一段時間啦，即係特定一段時間啦，咁就會咧用火車咧就運嗰啲即係先人啦，咁啊去和合石嗰度咧就俾佢哋安葬咁樣嘅。咁啊通常佢哋咧就會喺火車站嗰個有一個特別做咗個地方，佢叫永別亭。但係而家揾唔到資料，我唔知係咪真係一個亭嚟，定係一個只係某一個場，即係個地方嚟嘅啫。咁就講咁嗰度就即係俾佢啲家屬啊，咁樣就即係同佢做呢個最後嘅道別咁樣，之後就上架火車啦。咁啊火車就會有一個咁啊，佢個火車嗰度咧就有一個叫棺斗嘅一個卡車嚟嘅，咁裏邊就專咗嚟載住嗰啲嘅棺木噶啦。咁啊會運嗰啲屍體去即係和合石嗰度噶啦。不過呢度有啲奇怪啊。咁仲佢啲家屬都要跟埋去嗰度嘅喎。咁點解會喺嗰度道別咧？咁啊唔知啊，咁算啦。咁佢叫永別亭，咁啊叫佢當佢啦，咁啊當咗係先啦。咁就話咧，咁啊去到和合石之後，咁就會載嗰啲車就落車啦。咁就收尾就會再做埋其他落葬嗰啲之類嘅工作。咁啊本身咁啊唔係太恐怖啫。咁啊因為都係一件即係正常成個行晒成個儀式佢咁樣。咁但係咧話説咧，就當時啊就除咗因為其實佢唔係成日經常會辦呢啲咁嘅車，即係特登專車專線咁去嗰度嘅。咁啊耐唔中去一次嘅啫。但係咧佢哋就話好多時咧夜晚啲人咧，如果即係已經紅磡火車站已經停咗冇再開車啦，即係大家收咗站，好多時就會聽到咧永別亭嗰度咧就會傳出好多咧嗰啲咧即係吹 D 打啊，即係啲嘢送嗰啲先人送行咧嗰啲咁嘅音樂聲。咁啊但係就睇唔到人影喎，就純粹聽到聲嘅啫。咁啊通常咧響一陣間之後咧就冇咗嘅。咁啊佢唯一一個即係恐怖啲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嚟。咁但係咧呢度啊唔係最恐怖啊，即係喺紅磡段。咁喺和合石段嗰度咧就恐怖啲啦。咁佢哋咧就居然就話咧，就真係會有陣時咧
會見到啲即係白色好似霧咁嘅人影咧，咁啊真係好似再重新做過一次咧，就抬啲先人上山咁樣，又係吹住啲帶有音樂咁樣咧，就即係咁樣經過。咁啊話當時其實當時就未有嗰啲即係公屋嗰啲起㗎，其實都一片荒涼，唔係咁多人住嘅。咁啊但係都話當地嗰啲居民咧，咁啊其實都習慣晒，知道咩事㗎啦。咁啊佢哋都即係唔會太驚。咁啊，最多就迴避下，避咗咧，咁就算。咁呢一個咧都可以講話係，即係喺即係九江鐵道少數嘅都市傳說裏邊，即係其中多一個啦。咁但係死啦！呢一集啲故仔都好似唔係咁恐怖添，我成日俾人鬧。不過算啦。有樣嘢我唔記得咗同佢，即係佢唔講永別亭呢單嘢咧，我又唔醒起。咁其實本來有一單嘢咧，就係個理工嗰度嘅鬼故嚟嘅。咁但係咧，成件事如果計翻條數咧，可能同個永別亭嗰陣時咧就有少少關係都唔定，因為當時啲人即係亦都係只係見到個現象，但係佢即係唔知道個原因係咩嘅。咁啊，所以而家即係拎翻埋咧，又令我諗翻起。咁啊，但係咧就講啊，咁佢就話嗰個傳説本來就關於理工有個學生咧就夜放學，定係唔知佢讀夜校定係點樣啦，或者遲收工嘅一個男仔定好似個女仔嚟添啊。咁啊，佢咧就要講呢個唔知尾班車定係尾班船啊。咁就可能即係有機會要穿過即係嗰個鐵路嗰度附近嘅咁上下嘅地方咯。咁啊，件事係點樣嘅咧？咁就佢就經過一條隧道咧，基本上就唔係好長嘅啫，即係可能佢係入咗地入邊少少。咁當佢行過嗰條隧道嘅時候，得佢一個人嘅啫。咁啊，其實佢有啲怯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啦。佢好似係即係佢唔知道趕車定趕船嘅，咁啊唯有都急急腳咁啊嗱嗱聲穿過咗個隧道就算啦。咁啊，當佢自己急急腳行到半路嘅時候咧，咁啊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一排好多人嘅腳步聲咧喺後邊咧傳過嚟，即係好似個感覺上咧就好似同佢一樣咧就要追車追船咁樣。咁佢啊都初初冇理嘅，咁佢諗下可能都有其他人追啊。咁啊佢於是乎佢見人哋追，咁佢又行快啲啦，咁佢又加快腳步。咁啊，收尾大家啊噼哩啪啦咁係咁行啦。咁啊，但係收尾咧到臨離開個隧道嘅時候咧，個女仔又忍唔住啦。佢話：哇，點解突然之間平時夜晚冇咁多人即係搭呢班嘢車，即係或者船喎？咁點解今日咁多咧？咁忍唔住好奇心，咁啊轉頭望一望，點知一睇咧，咁轉身就見到一個人都冇，但係啲腳步聲咧繼續喺度，就喺身邊咧就咦冚冚咁行過。咁但係咧就一個人影都見唔到，淨係得聲啫，風都冇吹過一陣。咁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應該係偏向係理工嗰邊嘅一個鬼故嚟嘅。咁但係就即係佢哋當時都冇話到點解會有啲咁嘅現象發生。咁啊因為講起永別亭咧，所以咧我就不期然咧就諗翻起咧佢呢一個隧道嘅傳說啦。嗱咁啊算講多個古仔啊，補翻數啦。好啦，差啲唔記得講。咁啊講翻少少啲背景資料啊。頭先都講漏咗，唔記得講，應該一開頭講。咁啊，永別亭嗰度咧，其實就佢嗰個時間就係由1950年咧開始嘅。咁啊，去到1983年咧，其實就已經咧就停止咗一樣嘢㗎，即係個冇咗呢個服務啦。而嗰個原址嗰個地方亦都已經就遷拆咗冇咗㗎啦。咁就所以而家就應該冇啦。咁但係咧，你話香港要叫永別亭嘅地方咧，除咗話喺紅磡火車站呢度之外咧，其實咧喺對面海啊，即係香港嘅油街嗰度係咪油街啊？即係北角嗰度嗰個係應該係油街。咁其實嗰度嘅即係佢個臨即近住海個位一個碼頭仔嚟咧，嗰度都有一個叫永別亭嘅喎。其實個功用咧就同即係頭先紅磡嗰個差唔多。咁但係咧，因為佢嗰個功用就係俾香港嗰邊嘅居民啊，如果佢又要運去和合石咧，就先坐船去到紅磡嗰邊，就先至再上火車咁解啫。不過咧，北角嗰個永別亭咧嘅故事咧就多好多，咁要揾一次咧就真係要同大家咧就好講清楚。好啦，嗱咁啊，今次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啦，唔得啊，因為發覺 overrun 啊，咁啊唔同佢將港鐵合併啊，咁啊港鐵嗰個我哋下次先再講啦。咁啊呢度就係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咁就係記緊一樣嘢非常重要，唔係 Super Fans， 而係咧投稿啊！如果大家咧本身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一啲親戚朋友嘅靈異經歷都好，咁如果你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啦，你用文字又得，你用手機錄音亦都得嘅。咁你只要將個檔案咧就即係電郵喺呢個電郵地址俾我咧就 OK 噶啦。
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